中野嘅商店街地庫有一間好平嘅超市，同大家落去睇睇。收工時間開始多人啦。鱿鱼400元一只，20多元。带子好抵650円。鱼生抵买，我都想买两盒翻去。大师兄500円啦，30元左右。850元一盒，有2嚿金槍魚，50多元，超抵食。依家收工時間啦，減價1000円，原本1,200元。大墨鱼400多元一嚿，30多元。呢啲买翻去慢慢烧好食啊！呢盒超抵，580元，30多元。498元都有。呢隻980元金槍魚就大片啲啦。有个买点就是活毛蟹1,200元一只，70元，仲呕紧泡。呢只系腌制过嘅，粗腌嘅鱼我就麻麻地啦，20多元一包。
60元一塊，抵食。轉彎仲有一間都係好平嘅，咁少人應該賣到七七八八啦。睇下佢賣剩啲乜嘢。日本啲墨魚好平，400円，20多元一隻。一匹300円三隻添。嚟得呢度主打買魚生噶啦。一陣影完過嚟買，800円。大子650元一大盒喎，呢個抵食。向前行呢邊就賣菜啦。轉彎有一間賣平價嘅炸嘢嘅，睇下仲有冇先。炸雞啊，300多元大大盒。手卷啦，意粉280元，20元都唔使。呢度最出名嘅就係炸雞，穿過去望一望，睇下有乜嘢先。炸蝦400元兩隻，10元左右啦，一隻抵食。行翻嚟初第一間賣魚個場啊！賣啲生麵啦。生肉呢边整紧寿司啊，砌得好靓。呢边出口嚟噶啦。今日睇到呢度。